各位市民，啱啱錄低嘅片段 YouTube 唔知點解冇聲音。呢封我嘅信件，高等法院寄嚟，我本人麥志成，今年39歲，有重要事項通知全世界國家。嗱，見唔見到呢封信件？今天係2026年4月11日，現在我就錄低當時4月2日嘅錄音片段嘅聲音冇修改過，可以提堂做重要新證據，被香港政府迫害，大家聽一聽。唔該。你睇下呢封信講咩？我唔明白喎，咩取消咧？取消啲咩咧？唔明喎，我都冇取消，我申請上訴喎。答唔到，答唔到啊！答唔到啊！我咁樣俾人屈啊！商業用戶同商業用戶啊你等等唔係咁交商業用戶俾政府咩意思先？先生，我唔係特登難為你。我明。你睇下呢個法官咩法官啊？香港高等法院啊，寄過嚟㗎嗱。係，我知。你頭先我嚟問過你㗎，跟住我翻屋企睇下有冇信嘅啫，信件嘅咋，收到呢封嘢啊。呢個法庭寫俾你嘅指示，我哋都好難話俾你聽，確實係點解？你可能要揾翻法律意見問翻喎。唔係揾咩法律意見？咁你呢度係政府部門嘛？啱唔啱啊，先生？明，但係我哋提供唔到法律意見，教你點樣去做啊？唔係啊，咁呢度咩意思先？咁我點樣上訴啊？我遞交埋文件噶咯喎。咁呢封信係點解釋先？你講完我先講啦。唔係呢封信點解釋先？你講嚟聽下。你 OK 咗我再講啦。OK 未？咩 OK 未啊？我 OK 啊！你係咁答聲，我哋答聲，我講唔到噶嘛。答咩聲啫？咁你而家講嚟聽下。你話呢封咩意思？即係解讀呢封信啦。解讀呢封信咁就涉及一種法律意見嚟㗎啦。我哋幫唔到你咁講㗎。法律意見幫唔到。咪就係字面意思咯，已經寫咗出嚟㗎嘛。咁咩叫上訴咧？咩叫上訴咧？請問，我俾人判咗入去坐監喎。定埋罪喎，咁咩叫上訴咧？我喺地區法院喎，2014年嗰單案件係判入去嘅喎，2013年俾你冤枉喎，俾你香港政府有交商業登記嘅喎，先生。我明，嗱呢度幫你收文件嘅咋，我只係收文件。咁我問邊度咧？問邊個部門咧？呢個高等法院嚟㗎嘛。咁我應該問邊個部門咧？嗱，以我所知咧，關於刑事案件咧，咁咧
就有樣嘢叫 duty lawyer scheme 嘅，你自己考慮適唔適用於你啦。係。即係咩意思啊？我唔識英文。當值律師服務嘅應該有，係，但唔知適唔適用於你啦。你應該睇翻有關嘅資訊。咁呢個係咩人咧？請問？呢個係書記嚟嘅，呢個佢都係其實代官出封信俾你嘅啫。呢個叫書記陳家強。係，佢係書記嚟嘅。咁係邊一個法官出咧？呢封信？你呢度有，其實呢度有寫喎，暫委啊，呢個暫委副司法常務官。即係邊個嚟嘅咧？請問？等等先，嗱呢度司法常務官崔美霞。崔美霞。係第幾號法庭咧？冇話幾號法庭。法官嘛，崔美霞啊嘛。咁係第幾號法庭咧？高等法院嚟噶嘛？呢度。係。你有需要嘅可以去翻公務員有關嘅 directory， 有關嘅網站可以睇到㗎。我唔清楚嘅問翻出邊。我唔識呢啲嘢。咁我即係問下呢個第幾庭法官。嗱，其實有個叫做咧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及有關機構電話簿嘅，你可以嘗試打佢個名揾翻該法官。係。咁我冇呢個網站喎，唔識喎，你寫俾我咯。講唔到，你講咗俾你聽，你自己用電腦睇翻啦，或者問翻新聞處啦，呢樣嘢呢度答唔到你㗎啦，呢度主要負責收文件嘅。如果你呢刻冇其他文件交咧，咁我未必幫到你住啦，阿先生。咁我上訴咯。咁你上訴你咪交文件咯，有冇文件交？咁你有咩文件俾我又交啊？係。咁你等等先啦，問翻同事先啦，你等等。即係我可唔可以理解為你而家想上訴？我上訴緊，我交咗文件，又無端寄呢封信俾我，係咩意思咧？我影低咗嘅喎，交俾你呢度嘅喎，上訴。咪就係字面意思咯，但至於點樣去解讀，我哋幫唔到你做呢樣嘢。咁呢個叫咩名話呢個？咪啱啱講咗㗎啦，講多次俾你聽啦，崔美霞。崔美霞。崔係啊，呢個崔，呢個崔字嚟咩？崔。哦，崔美霞。係第幾庭法官咧？啱啱講咗啦，你有需要嘅問翻出邊。咁我問下出邊先，唔該你。我冇你個樣嘅，我遮住嘅。係，你放心。唔該，我想問呢個崔美霞係第幾號法庭第幾號法官咧？唔該。你上庭嘅今日？崔美霞係第幾號法庭？呢度寫住㗎，嗱高等法院啊嗱。信件啊。崔美霞。係啊，崔美霞法官嘛。你係想揾翻佢個書記？係揾呢個人啊！咁呢個人喺邊度咧？請問？嗱呢度寫住㗎嘛，啱啱裏邊叫我出嚟問你㗎。唔該你。你揾翻個書記啦，電話係282545啦。咁呢個崔美霞
法官係第幾號法庭咧？請問佢冇話幾多號法庭喎？冇話幾多號法庭？係啊。咁佢今日喺第幾法庭咧？阿健係咪上庭啊今日？我揾佢啊！案件邊我幫你睇睇幾號庭啊？唔係你唔係我唔明白呢封信信件咩取消喎？咁你要問書記啦，呢個問題又問書記啊？係啦，即係問翻翠美霞個書記。啊！係啦，你打28254585。啊！即係呢個。係啊，呢個就係嗰個書記電話嚟嘅。啊！係啦，你揾翻阿陳生得㗎啦。聽唔到。揾翻阿陳生。揾陳生。係啊，呢個係陳生係崔美霞個書記嚟嘅。哦。即係佢個助手啊，即係。哦。係啦。我真係唔明白你阿先生你識唔識字啊？嗱，你幫我睇下呢個咩意思啊？咩取消？如果你想揾人解讀信件咧，你可以落。唔係啊，我上訴緊㗎，做咩取消我咧？你案件嘅嘢要問翻佢，要問翻書記㗎。啊。係啊。我遞交上訴啊，唔係取消案件喎。如果你想即係你就住呢單案問嘢咧，你要問書記嘅。啊。係啦，即係頭先你左上角嗰個。哦，咁我打個電話俾佢先。係啊。想你都啱好。唔該，唔該，先生，我呢度冇法庭啊，開㗎。呢度，我嗰度啊，去咗親嗰度。我想睇下呢個法庭開咗啲咩嚟啊？睇下有冇呢個咩美霞咩抗呢個咩字啊？翠美霞，睇下喺邊個法庭嘅法官啊？佢係啲 top 嗰啲唔話啊？我哋收喺入邊㗎嘛，就算開咗，你揾唔到佢㗎？揾唔到佢，佢寄封嘢過嚟。咩意思咧？阿 Sir 啱啦，我還擺埋上 Facebook。係啊，我俾商業用戶啊。2013年，商業用戶咩叫商業用戶？商業用戶傾到賠償咧，就問我傾睇下先。啊，你講咗睇到。冇啲話咩取消喎？取消？係啊，我遞交咗上訴文件啊，冇得取消我唔知咩事啦。貪污咯，一係美國卡牌，我俾人威逼啊！喺坐監的時候俾人打啊！我報埋警㗎啦，我上訴的期間而家明唔明講咩啊？我唔係好識字。
你知我唔俾你上訴咯。話唔俾我上訴？佢話你之前上訴申請啊嘛，但係佢個申請落唔咯。咁我喺單旁俾人打，咁點咧？咁俾喺我屋企嗰啲人喺出邊俾人恐嚇，上訴俾人打，你上訴咩 case 咧？變形金剛4喺香港鰂魚涌銀發爛水電工程，我係。即係話你嗰個取消咗，打咗案咯。係，咁我再落去嘛。而家幾點啊？4點啊，唔該你。哇！即係個呢份，定係得東區法庭先夠膽面對面，屌你啲垃圾法庭嚟嘅。貪污真係貪污，真係。地下观后。Not again. We are coming here to eat in the Okay. Kill, right? बहुत का सिर्फ से शुरू में फोन लगा दूँ सुबह सात वाला पे लगा दूँ स्टेप बाय स्टेप और बिना मेरे को बोले हाँ हाँ ये फोटोग्राफी फिनिश everyone here then scan all document put the sticker there come back again yeah like out the possible thank you so much
再上個數，再填個文件喎，俾份文件我。我問下上先等等。打電話去咁樣講啊，講下又收又唔出聲。Sorry。同咗相關書記講㗎啦，或者你俾張紙你再一張夠唔夠？填咩啊？俾張紙我。你上訴啊嘛？唔係啊，唔係有份嘢寫嘅咩？唔係 A4 紙啊！你唔好俾 A4 紙我啦。等等先啦，我揾。啊！等等先啊咁樣。收到啦嘛。我去啱打個電話俾打咗個電話，跟住話叫我再填多份喎。你叫佢填份之後上訴文件嘛？邊度有寫住嘅？我打個電話啱啱。咩咁又點啊？即係打過呢個電話。我打過呢個電話，出面叫我打呢個電話㗎。咁我同佢講完啦。咁啊，叫我再攞份文件遞交咯，唔通點啊？攞咩文件嚟？即係一早攞咩？上訴文件咯。我坐監的時候俾人打。你坐監時候俾人打？係。關我咩事？咩關你咩事啊？唔係啊，阿先生，單案件又唔關你事嘅，又唔係你坐監，我坐監啫嘛，先生。你分清楚先得㗎，嗰説話。我嚇？而家想要咩？聽唔到？咩想要咩嘢啊？想攞份文件，遞交表格填我個人資料上訴。咁我咪上訴文件咯，上訴科啊嘛。嚟，我上次遞交過㗎。遞交過乜嘢？話又遞交過咩啊？話你嬉戲定咩啊，先生？定還是電影行業嘅人啊你？我好驚喎！你慢慢揾。唔好話慢慢揾啊！轉咩頭出嚟啊？喂，定還是你有份貪污啊，先生？Can I help you? Yeah, this one I think. You want to search the file? Yeah, I get the. Wait. You haven't paid. Did you pay? Yeah, that one. You said that one. But I don't see any other proof of payment. Yeah. Usually, on this document, we can find the job made by account office staff. Okay. Yeah. I do have doubt that you did pay $18 or not. Thank you. Okay. You want to search file? Downstairs, Yeah. LT2. Yeah. Okay, bring the correct recipe. Thank you. Thank you. 如果全個層次同嗰個啲純白科字有個字，你想交一個陳詞同埋一個案例嘅，喺後邊等先我望一望先。
呢個實得啦。即係嗱一樣啦，你做翻個頁實對應翻個二維碼貼紙喎。呢個係一個層次嘅，你等等先啦，嘅佬摸一摸熒光幕睇唔睇到？係層次啦。你自己黐落去啦，呢度OK。廿翻版嘅。跟住呢度，咁呢個就係嗰個咁你摸呢一啲落去啦，就係咁啦。唔該晒。睇唔睇到？等等啲，摸一摸熒光幕嘅影像。呢間睇唔睇到？睇到呢個係啦，啱正確。自己黐落去啦。好，結掹出嚟，結落去，黐落去。得，明白。即係層次嘅案例兩件啫。色三份，等等先。3/3咩年份啊2023都冇寫到。我揾不到。咁樣啦。因為佢後唔得㗎，因為一定要檔案編號嘅。我喺度搜。等陣先。你改完一個影像又唔同咗，又要做多次掃描㗎啦。係啊，因為如果係咁樣咧，2024又得，2025又得。知道。係啊，所以一定要好寫到好準確㗎，所有資料。咁麻煩寫翻個年份落去，2023年嘅。咁我見到係係啊，3/7/2023就係阿朱生嘅。咁你寫翻個年份，咁麻煩又要再改個，又要做多次掃描啦。得，我有。係啊。咁你寫翻好佢，咁呢個我同你炒咗佢先啦，因為已經唔再適用㗎啦，佢已經改咗嗰度啊。明白。個案例就可以照用嘅。明白。呢個同你抄咗佢先啦。我改。你等等先。我幫你講。你幫我講，即係呢個有知道有，我呢同一度時間，可能俾你簽收嘅，即係呢個層次。等等先，你做乜嘢？咦？係咪一齊㗎？不如咁。咁樣攞我幫你將個層次掹出嚟先，其實你要個層次都要再搞過㗎啦。我幫你掹出嚟。明白。咁你轉頭直接要做重複寫翻個年份。係，跟住直接去掃描。咁另外嗰兩個咁確認都要改埋個面嗰張啫。我明白啦。呢個就喂係啊，轉頭放用呢個嘅。我就改呢個先啦。㗎啦。好嘛？係掃描多一次啫。清楚。改後掃描再翻嚟。清楚。咁樣啦。咁我用筆喺呢度加就得啦。好啊。唔該晒。唔該。嗱，我遞交咗文件嘅。係。嗱。係。你睇下，佢無端寄呢封嘢嚟，咁呢一張嘢係咩嚟嘅咧？呢封OK，唔係上訴嘅文件嚟嘅咩？呢張啱啱你係咪啱啱阿成叫你揾佢，即係揾到就係呢張圖片啊？係啊，嗱，咁你等等先。等先，揾翻相關節，你講翻我先。先生，嗱，係咪呢張3號交嗰份啊？2月3號交嗰份啊嘛。咁呢份唔係上訴文件嚟嘅咩？唔係申請上訴嘅咩？呢封信咪話咩咯？嚇？嗱呢度啊第3段嗰度咧，咪話你法庭拒絕你呢個就係叫做即係拒絕你呢份表格咯，拒絕收你呢份表格咯。點解拒絕收我呢份表格咧？解釋咗咯，第一、第二段解釋咗咯。咁我俾人襲擊喎，坐監的時候。咁咩唔係咁先生，咁咩叫交商業用戶登記有咩用咧？我唔識答你啊！唔係，先生你答一答我先啦，我好驚啊！我點知佢幾時俾人謀殺？無端寄呢封信俾我，我上訴緊，我俾美國人屈，咁樣俾美國人屈啊，同香港人屈啊？嚇？咁又要保障市民啊，生命財產安全啊，交商業用戶登記嘅費用，唔係啊，有銀行 record 記錄㗎，我間鋪頻發冷氣水電工程唔係啱啱租㗎，
做咗成年幾㗎啦，咁樣俾佢屈啊？我納埋稅㗎，有交稅㗎。嗰張表格咧，我哋用3月31號呢封信答咗你㗎啦，你仲冇嘢要誒？咁佢啱啱打電話，我打電話問佢話叫我再填嗰份表格，咁即係點咧？你問邊個佢啊？就係呢個電話號碼，陳生。佢話呢個法官嘅打嘅呢份嘢，呢封信，我唔明點解。你唔明乜嘢啊？唔明咩叫商業用戶同商業用戶傾好賠償咯？我都唔明啊，係啊。你都唔明啊？咁我都唔明啊！要香港市民交商業用戶登記費用有咩用咯？咁樣啦，我都係重複翻。收咗信就寄咗俾你。唔好話信就寄唔好俾我啊！我咁樣俾人屈啊！咁樣俾人屈啊！你講唔係，咁交商業用戶登記費用嚟做咩先？你講啦！你帶翻封信先啦。你解釋嚟聽下啦！嗱，有招牌有剩。有咩嘢添啊？有咩嘢添啊？咩仲有冇嘢啊？咁佢叫我答咗你都話你嗰個唔係呢個人呢個電話號碼28254585呢個電話號碼，叫我再嚟攞份表格再填過遞交。其實都拒絕咗你嗰個。咁佢喺電話度咁樣講噶嘛，先生。咁你打電話問下佢啦。你政府公務人員嚟㗎，你啲同事嚟㗎，唔係我啲人嚟㗎。我唔識㗎，我都唔識你哋㗎。你而家係想要啲咩？嗰個表格你想要交啲咩嘢啊？先生，呢封信件佢話拒絕我。係啊。申請嘛，上訴嘛。拒絕咗你申請上訴。咁佢又話叫我咁，佢又話呢個電話號碼裏邊嗰個人話叫我再入嚟遞交。裏邊嗰個人仔都係應該讀翻封信俾你。你翻封信俾你講先。係啊，唔清楚你答佢嗰先。其實我真係唔知你喺度玩咩。呢個電話號碼係出邊嗰個人叫我打電話嘅，同佢講完電話，叫我入翻嚟，再遞交我份申請表格入嚟攞文紙填寫。不如你打電話去呢個電話號碼度，問一問你啲同事先生啦。呢封信件係你高等法院嘅。司法機構啊，咁樣啦，你有嘢你可以用封信寫。咩啊？即係你可以寫封信，好似唔係寫咩信先？咁我過嚟攞文件咁又唔得，係咪要去高等法院問？定還是係咩？你不如講清楚啦！你俾咗 A 哥知我條冇用喎，遲啲咩落去啊？你講嚟聽下。你想填咧？唔係要行過終審法院嗰度，你答我一句係定唔係得咯，先生，唔好嘥大家時間啦。唔係咯，咁你答我先得㗎，係咪要去終審法院？問下呢封信件，跟住去嗰度申請。香港各位市民，鋪頭地鋪，呢個電影變形金剛4，個個都有錢收嘅地鋪，咁樣俾香港政府夾埋屈，哇！次局真係好勁啊！你哋，我都唔知你咩書，我唔知你咩公務人員嚟嘅，真係貪污公務人員啊！你哋，我去終審法院啊！你哋生死啊，生到病死之後，俾神懲罰你哋啦！拜拜，先生。
喂，唔該。嚇？喂，咪靚女，喂，靚女，我想問少少問題，簡單問題。商業用戶做咩要交錢俾政府嘅商業登記？唔係啊，我都唔明咩叫商業登記費用啊？唔係啊，我屋企人有交啊。商業登記費用啊，稅都交埋啊。2013年俾電影挖嘅點解？唔係，喂，唔係我唔識字啊，你解釋嚟聽下，靚女。嚇？喂。呢段錄音係在2026年4月2日，時間15點57分開始錄佢哋嘅音大家講嘅説話，我本人麥志成當時特登錄佢哋音因為封信件問題今日再錄埋播放出嚟俾大家聽，冇修改過裏邊嘅內容，冇剪接過，淨係打電話喺封信件度打嗰個電話號碼，嗰個電話號碼咧係政府嘅，有錄音嘅政府號碼嗰個電話攞返啲錄音嚟聽下啦我打緊電話，當時就錄唔到佢哋音，咁政府可以攞返啲錄音出嚟聽下全世界國家幫我做證啦唔該晒。嗱，睇下今天係咩日期先。